我係你一位忠實嘅粉絲。我而家遇到咗一件好令我痛心又好煩惱嘅事啊！咩事啊？我俾你哋直播間嗰一個包裝得好正人君子，講嘢真係非常之好正直嘅男粉絲呃咗，佢就以買燕窩為名呃咗我足都幾萬蚊，到而家佢仲喺度不停咁呃我。唔係啩？係啊，我唔知點辦。我冇買過燕窩嘅喎，我下個月先至去越南嘅喎。我知道啊，但係嚟講，佢話佢嗰度啲燕窩比你仲要好，仲要靚。我都未買過，點會比我賣得好，比我賣得靚咧？我都冇買過燕窩。佢係咁講，佢話到時佢俾啲燕窩你買，你就承認咗。唔係喎，我冇答應過任何一個人係賣燕窩嘅喎。嗱，我可以咁啦，你唔係啊，我下個月係咪啊 Coco 啊？冇可能係 Coco 噶，因為我係因為你聽我講，因為你聽我講，因為我賣燕窩，我同你哋講，我賣燕窩，我係要我去到越南嘅燕屋賣燕窩嘅，而且咧我係有正規嘅渠道報關證明，我係貨真價實嘅，實打實嘅，而且我仲未開始賣嘅，同埋咧，如果你買到喺我嗰度買到我嘅燕窩。只要你聽我講，只要喺我抖音，你聽我講，只要喺我抖音錄到，我會負責到底嘅。唔係，你聽我講，你唔好打斷我嘅話先。佢而家下咧，佢係咁講吓。上面正唔正？你可以發朋友圈，但係唔好俾阿小燕佢哋知道啊，因為到時我大批量翻去係俾小燕佢哋賣噶，我驚你啲價錢俾佢見到。反正直播間啲人你冇俾佢見到，屏蔽晒你邊個，你喺直播間加咗邊個屏蔽噶。但係到時我哋係有小燕出貨噶，到時。我同阿小燕講好咗啦。你等下我叫佢入嚟，你需唔需要我叫佢入嚟啊？你可以同佢講，你可以叫佢入。你等下我。多謝還我本色。電話無法接通喎，咁我就唔知道啦。佢我拉阿 Sam 哥，唔該你喺唔喺我直播間？阿 Sam 哥你喺唔喺我直播間？如果喺度嘅，我唔該你連上嚟同我傾下偈好唔好？因為今日有人話俾我知，直播間咧唔知乜嘢事，好多人發信息俾我唔知道乜嘢事，然之後你又發咗咩信息俾我？到底咩事？我話俾你知咩？順德豐少講同阿二玲講，今日過嚟你直播間，你而家聽我唔該你而家連下上嚟。佢唔夠膽聽電話喎，係咩事嘅？我先要了解下情況先。佢係乜嘢事啊？我真係我將我全部即係俾佢即係幾廿歲噶咯喎，個人應該唔係話咁樣嘅人嚟噶。嗱，你聽唔聽佢嗰把聲係咪佢？你等等我先。佢唔聽我電話，倒數第一米嗰個係邊個嚟噶？係咪我小燕姐姐？你等下我先，我連埋本色。喂！你係公平唔係我啊嚇！你係公平啲人搞清楚，唔好打。多謝梁總，多謝。我連上嚟都係講呢件事嘅今晚。到底係咩事？點解阿邊個唔願意聽我電話咧？我唔知逃避緊乜嘢。嗱，我唔明白，你阿 Sam 哥行得正，企得正嘅，我話俾你知啦。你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我想問下你，我好突然嘅，其實我今日都好突然嘅，你仲發咗好多信息俾我喎 ，Sam 哥。到底係咪一個誤會定係咩事？你有冇佢 number？ 你發個 number 過嚟俾我，因為我冇佢 number 嘅。我都冇佢 number。你等下我。唔係啊 ，Vivi， 我點會用最新嘅宣傳鋪墊咧，準備賣燕窩咧？我點會咧？我走去馬來西亞，我走去邊度啊？我走去越南賣燕窩，我點會去推薦人去買其他啲燕窩咧？
我點會？係咯，而且如果我需要賣嘅，我係咪大張旗鼓咁話俾你哋知？我會去越南，我去賣燕窩，然之後我係咪通過抖音嘅正規渠道叫你哋落單嘅咧？係咪？我都未去賣，我點會有燕窩賣出嚟咧？我而家我就係唔知佢搞，我就係唔知道佢點解會咁樣，即係身為一個咁，佢仲講到話以後同你合作咧，佢就冇依家下俾我咁平噶啦。點會？咩價位㗎？佢俾我當時係3600蚊㗎。你哋諗過都知啦，大佬啊！咁諗過喎，你而且我點會乜嘢咧？我點會去隨便？你哋點解唔話俾我知咧？其實，而且Sam 哥唔係送咗5隻榴蓮俾你咩？我同你講啊，我由開始到而家，我都冇收過 Sam 哥嘅榴蓮噶。我以為佢講笑㗎咋。嗱，我講埋俾你聽啦。嗱，我第一筆錢咧就係咁樣嘅，我係喺11月份嘅15號、16號，跟住佢就喺佢就聯繫咗我，我就問佢咩事。多謝還我本色啊！跟住佢就拉我咁講，佢話我香蓮姐，我呢度好靚喎咁樣，咁跟住我就問佢，咁佢就話我就發咗我自己買嗰啲俾佢，跟住佢又發咗啲圖俾我，跟住咧嗰啲燕窩係佢嗰啲咧就好多毛嘅，我原先買緊食緊嗰啲咧就係冇毛嘅。咁之後咧咁我就見佢我聽佢阿 Sam 哥，你可唔可以？如果你係一個行得正企得正嘅人，嗱邊個嗱，我唔報佢嘅名出嚟啦，人哋幾廿歲啦，你唔好咁樣喎，Sam 哥，我唔該你走上嚟澄清下喎。小袁，我都俾佢呃咗，甚至我好大額，我可以講幾乎我全副身家幾十萬。佢初時係我初時係同佢買嘅，同我買4斤，然之後佢就話3日之後就會到，點知我一直等唔到，咁佢就以話清關。你係同佢買燕窩嘅係咪？係，咁初時同我買燕窩，咁跟住佢就話係等清關，咁我都喺度等。我到依家為止過咗去已經2個星期啦，差唔多3個星期啦。我依家為止我都諗唔到我點解會一直俾佢牽住走。後尾初時就係嗰4斤燕窩，我一直都未收到。跟住後尾佢就嬲我話俾大少啲送大少啲椰子水俾我，又送。你等等，我叫埋大少入嚟。你幫我連埋我女兒個老豆上嚟啊！咁我落去先，係啊，我落去先，我姐。其實咧，從嚟冇去同過合作燕窩呢樣嘢啊！肯定唔係 Sam 哥，即係我哋嘅合作啊，絕對唔係 Sam 哥。首先，阿 Sam 哥到底咩回事？你可唔可以連上嚟講下？你唔能夠咁樣喎，Sam 哥，你嚇到我自己都口都震喎，咩回事？你到底？小袁，嗱，我同我講咗我呢筆先嚇，咁後尾佢係以同我合作嘅想同我一齊合作賣燕窩嘅一個餘利嚟到引我。即係你哋意思即係話你佢係想同你合作？係，我先同佢買，跟住咩佢諗我合作。佢合作咁佢有邊有銷售渠道啊？佢話係有啲係佢係有啲係我直播間識嘅人係咪？係，同埋就係喺你呢個直播間，你會同佢銷售，你同佢係會有合作。我點會咧？點解你哋唔問下我咧？點解其實我好奇怪嘅？仲有就係佢同廣州正骨唔係廣州嗰個腫瘤醫院嘅採購有合作，甚至係因為佢知我不嬲都係有海參嘅。但我從來都冇喺你直播間賣過一條海參俾任何一個粉絲，甚至係問我都話冇喺我度買嘅，因為係你嘅粉絲。問題我就唔明白咯。咁另外咧就係佢想同我佢想攞我個海參，然之後佢賣燕窩，我賣海參咁樣嘅。咁我亦都係我對豬油蒙咗針啦，亦都係講下我嘅3年啦，我想賺錢。咁因為佢報嘅價，佢報嘅價同我攞貨價，我哋嗰個利潤係好高嘅。咁食海參個個人都知啊嘛，因為腫瘤科係食海參噶嘛。係，可能就揸住我呢一點。我想問好多癌症病人係要食海參嘅。我先問3米嗰個姐姐。你等下先，你聽下我女兒個老豆講下先啦。3米嘅姐姐嗰件事我知道，2米姐姐嗰件事我知道。咁然之後咧，其實我由開始聯你哋3師徒個咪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奉勸過啲人，唔好話邊啲評論員上去覺得熟就以為人哋係點。其實我哋大家都係唔認識㗎。
嗱，我再同你哋講啊，見過 Sam 哥嘅唔單止我一個，我只係同佢食過一次飯。我同你講，我而家可以直接同佢對質，而且我有乜嘢理由我自己去越南賣燕窩嘅？我點會無啦啦同人合作咧？而且冇清關，乜嘢資格證書都冇嘅，我點會同人合作咧？我講我點解會同佢合作，我俾一段錄音你聽。嗱，我都想講。唔好住，你唔好同我講住，我要俾小人聽個錄音，唔該，唔好打斷我住。散到小園有我冇俾咁多人嘅。小園呢度我預咗佢最多賣到50斤左右啊！唔該你啊 Sam 哥，唔該你如果你發信息俾我嘅，唔該你而家連上嚟啊 Sam 哥。分3兩好賣小園啊！你喺海關扣咗㗎，我唔該你而家連上嚟。Sam 哥，你屋企喺邊度？你身份證喺邊度啦？唔好急住先，師傅，唔好急住先。我唔係㗎，我唔允許任何一個人欺騙我直播間任何一個善良嘅人啊 Sam 哥啦。我係聽緊。我唔需要你連，你而家連上嚟同我講清楚，你唔可以呃我直播間嘅人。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同你講，你人在做天在看啊 Sam 哥，我同你講啊。我哋從嚟冇講過同阿 Sam 哥合作，我哋從一句話都未講過呢樣嘢嘅。係聽咗呢啲錄音，佢俾我截圖嘅錄音，我就信你同合作。當然，我俾佢係我唔係自己底線。我就係問佢而家唔聽我電話，佢淨係話我海關扣咗，我屬於走某司。如果我想去講涉及呢邊嘅人，我唔需要你直接講上嚟。你用個代嘅名詞，我話俾你知。我唔能夠冷靜啊！我同你講，我點能夠冷靜啊？我都冇做呢啲人，你損害我嘅聲譽，你夠膽？當我意識到我被騙嘅時候，我就問我攞翻錢，因為以我一直佢以為話清關清唔到為理由。仲有一個問題。咁樣我就問我攞發貨單同埋清關單，佢一直都唔俾我，我就知道我自己上當受騙啦。跟住我就求佢俾翻錢我，佢加咗我40萬，我問佢，我求佢俾咗30萬俾我，佢連1分錢都唔俾我，咁每日就拖。我甚至問我攞翻我最基本上個食飯錢我都唔俾我。Sam 哥，你連上嚟啦，因為好慘嘅，我同你講，你連上嚟講清楚啦，因為有個姐姐佢幾廿歲噶啦，你唔可以咁樣噶 ，Sam 哥。我都幾廿歲噶。如果呢個牽涉到詐某騙㗎啦，你講下我啦，如果老豆。其實呢件事唔係因為呢件事，其實我係曾經私底下打過4個人嘅電話提醒佢哋。邊4個？一個大少，一個廣州嘅姐姐，一個香港嘅姐姐。我提過佢哋㗎，但係涉及到錢銀嗰啲嘢。我只不過係我唔想當嘅啫。其實早過2個月前我想公開嘅，不過我諗啊，費事啦咁。你而家搞出咁大件事。你咩事啊？你不如講埋俾我知啊！我好難受啊！我諗唔到呢個人會咁樣嘅。師傅先冷靜先，我哋幫佢一齊去面對下呢件事，各位。唔係。我到依家為止，我都諗唔到我點解會咁蠢，俾佢一直喺度牽住走，一次一次咁同我打錢。因為初時佢就係話因為佢喺馬來西亞，然之後佢嘅銀行卡係俾凍結咗，俾解封係凍結咗，同埋限咗額，佢冇辦法用錢去攞貨，所以佢就嗌我幫我墊住先。點知我就開始一路咁樣踩落咗個深淵度，踩落咗個泥潭度，個沼澤，我越掙扎我就跌得越深。呢個姐姐話我2天前借咗9000蚊人民幣俾 Sam 哥。係呢支啊？我可唔可以講2句啊？幸如話佢上嚟，我落去俾幸如。我落。龍仔喺度。你借咗嘅，你聯繫我啊！如果佢借咗錢嘅，你聯繫我啊！如果以欺騙形式嘅，呢啲可以報咩㗎啦？各位唔好急啊！我哋全部所有人都阿 Sam 哥，你最好就連上嚟，我唔該你。嗱，我想講2句我就落去啦，你哋再講。嗱，阿 Sam 哥都漏過我，雖然佢話叫我乜啫咧，我係當普通抖音上嘅稱號嘅啫，我同佢唔熟㗎吓，我亦都冇幫襯佢，佢亦都漏過我。但係咧，我本人咧真係唔係咁多錢嘅啫，所以我冇幫襯過任何嘢，我亦都同佢冇乜關係嘅。你哋唔好諗到我哋合夥啊，真係冇啊，淨係喺抖音度傾偈嘅啫。有幾多個人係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你哋有幾多個人係私聊過，或者阿 Sam 哥私信過嘅，你哋可以截圖俾我。我而家最或者可以關注靚仔，或者關注天華，因為米粉都同我講話。你聽我講多句先。我最怕一個咧係大戶咧，應該係 A 字頭小姐，香港嘅。佢係乜嘢？你話佢係騙子係咪？佢曾經經我問 A 字頭嗰個會唔會話佢幫我轉賣佢齋收錢嘅啫，唔使。但係因為你哋知道啦，我都係一個老江湖，我唔會聽呢啲嘅。但係咧，
佢套我問A 小姐會唔會，但係我話一定唔會啦。但係我唔知道 A 小姐佢咁心軟會唔會落答，我唔知。你覺得佢係詐騙犯定係落答個 A 小姐？佢詐騙啊 A 小姐，A 小姐係一個重情重義嘅人嚟㗎，我唔識佢，佢都買嘢送俾我㗎。之華哥知㗎。我知。我同你講，我同你講。佢今日喊得好犀利，我唔知佢懷疑係咪呢單嘢啊！唔好急，我哋去釐清下呢樣嘢先。如果係啊，嗱，即係我咁講我唔需要阿 Sam 哥，你最好連上嚟同我講清楚，你唔好發呢啲嘢俾我。嗱，我同你講，如果你唔連上嚟嘅，我聯繫所有嘅人，逐個，我同你講啊，逐個。係啊，逐個，所有嘅受害人聯繫我。然之後我係一個公眾人物，但係我雖然你話唔關我事點樣。但係我會將呢啲嘢呈俾警方㗎，阿 Sam 哥，我唔係同你講笑㗎。我就算我唔做抖音，我都要做呢啲嘢㗎。我同你講，一定要做。你冇呃人嘅，你而家走上嚟，我唔該你。俾我講多句，因為咧，阿 A 小姐咧，我唔需要你解唔解釋，而家已經搞到人情洶湧啦，我唔需要你解釋得清唔清楚。我講多次啦。我唔需要你涉及到點樣嘅人，你而家就係一個詐騙犯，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咁樣做。師傅，我攞翻幾千蚊俾我食飯都唔得。唔係，講多次啫。阿 A 小姐咧係一個滿有愛心嘅人，同埋咧好心軟。我哋講嘢要注意啊，師傅，你都要注意。我明嘅，你不過講多句我落去噶啦。阿 A 小姐咧係一個好有愛心同埋好心軟嘅人嚟嘅，可能佢傷得比你哋更深啊！因為今日佢無啦啦喺佢個直播度喊啊！唔好意思，連錯咪。咁咧就變咗咧，我就擔心佢嘅啫。其餘咧阿 Sam 嘅嘢咧，我一概都唔關我事，因為佢只係響抖音度傾偈，叫我咩二姐啊嗰啲嘢嘅啫。但係我對佢因為佢聯絡我嘅嘢咧，我就都唔會公開，因為係佢嘅事。我唔知佢係一個詐騙犯。其實你哋買，其實你哋想做燕窩，你哋想買，你哋唔想幫襯我，你哋想買平嘢嘅，你去實體店。所以我就冇買到嘅。即係我唔係你哋嬲，我唔係嬲你哋我唔會嬲你哋，就算唔幫襯我都唔會嬲。我冇同你等等我先。而家個咧都唔係話你嬲你啊，小圓你唔係啊，係我嬲啊，唔係你哋嬲啊。我明白，你冷靜啲先。你哋聽我講，係我嬲啊！我都話俾你知，我下個月去越南賣燕窩噶啦。等阿小圓叫邊個出聲就邊個出聲。我淨係講乾貨嘅，可唔可以俾我講一句？我講佢乾貨嘅，因為咧最近阿 Sam 都有一直嬲我，話要同我合作。佢一直咧拍圖俾我，叫我喺英國幫佢賣呢啲嘢，但係我都未有時間做呢樣嘢。你等下我先 Vivian，你冇出聲住。阿 Sam 哥，我仲有問多你一句。我幾時同你合作過我嘅燕窩嘅嘢？仲有你喺我直播間，你利用乜嘢咧？你利用成日走上嚟傾偈，你立你嘅人設，你賣你嘅燕窩，咁我嘅燕窩我要賣，你咪要叫生意啊？阿 Sam 哥，你叫生意你可以叫生意啫，但你唔可以欺騙人噶，係咪先？小圓，佢仲同我講嚟，佢話佢一直同大少都有俾錢同埋俾啲物質你去資助一啲嘅孤兒同埋啲留守兒童。嗱，我咧就唔講啦，我同佢撇清關係，我亦都好擔心啊，香港 A 小姐。我等下我會同佢講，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由始至終我未得到過阿 Sam 哥一分錢。你唔使講我扮嘢，呢個年年怪企，你中意你連上嚟。我冇收過任何，你可以問下有啲要點樣嘅嘢我就係卡文織過一批嘅嗰個冷線俾我嘅啫，我係冇收過任何一個人嘅一分一厘嘅，我要做嘅嘢。好似話我走去買批物資，係我自己出錢嘅。有好多人有啲人連上嚟好可憐，有啲人要幫助佢，但係我從來都冇收，係我自己揞錢嘅。你可以問下直播間任何一個人。小圓，我想講一句。咁我留翻俾其他人講，我來。好，唔該你。小圓，我想講句，頭先我未講晒，因為我冇買過，我冇做過呢啲嘢，所以我到而家我都唔知道 Sam 哥係一個咩人。我從一個中立嘅人係佢講，如果 Sam 哥佢話佢嘅貨俾海關扣留嘅，請佢即刻提供證據，因為你批貨去到邊度，隨時可以查到，可以截圖嘅。你叫佢依家即刻提供證據。扣咗都可以有。嗱，Sam 哥，我唔係同你講笑噶啦。我唔知道你點樣啦，呢啲係受害人啊啦！我同你講笑，你唔連上嚟嘅，你一個人你走咗去出邊，但係你自己有親人嘅喎，我唔係話我嚇你啲乜嘢喎，咁多個受害者你自己諗清楚喎，Sam 哥。佢走去馬來西亞。嗱，呢個錦江區呢個姐姐，錦江區呢個姐姐，我因為佢同我話合作生意嘛，我一直問我攞發貨單同埋報關單，佢一直俾唔到我先知道係我係俾人。係，我希望在明天。係啊，可以隨時查到批貨。我同你講啊，如果當時我係連咗上去同你講呢件事嘅情況。可能唔會有咁多，到底咩事咧？喺度講啊！我有一批貨，我之前連過你，我同你講過，我有批貨俾個客戶走咗樓，係咪啊？
由嗰一刻開始，個 Sam 哥就關注我。佢一路咧，我同佢都有聯繫。佢話俾單我做啦，我又打咗版，又寄咗啲附屬俾佢嘅。然之後唔好講啦，我接個電話先。就係 Sam 哥係咪？就係 Sam 哥係咪？嗰個明天會更好，好似上次叫我睇佢啲貨，好似話阿 Sam 哥有同佢買過一批嘅。我其他嘢先，阿叔，Sam 哥你可唔可以連上嚟 ？Sam 哥，Sam 哥你連上嚟啦！我真係頂唔順啊！我話俾你知 ，Sam 哥，如果你咁樣欺騙我直播間嘅人嘅話咧，我話俾你知 ，Sam 哥。啱先啊，小袁提起我咧，其實係因為聽我講完先，你哋靜一靜，聽我講完先。我為你狂，你唔可以咁樣同我講嘅，話俾你知。佢話我同阿 Sam 哥係親戚，所有嘅事情係我知道。我同 Sam 哥只係見過一面之詞，我同小婉一齊見嘅，去試叔嗰度，我從來未見過佢喺個直播間嚟講就講笑。我同佢冇親戚嘅，你冇口聲喺個公屏度一直打我同佢親戚，所有嘅嘢要問我，你唔可以咁樣詆毀我喎！我睇咗好耐公屏。譬如俾我講一句，我攞咪好冇啊？你講啱先小袁提起我咧，係因為咁樣嘅。晏晝有人私信我話今晚小袁直播間有瓜食，我問佢咩瓜，佢話唔知。跟住尾我問起小袁咩瓜，小袁都話唔知咁樣提起我一嘴。呢件事唔關我事，我落咪。係因為我自己都乜嘢？其實我都唔關我事，我都落去啦。佢真係傷害我好大嘅，大佬啊！你真係傷害我好大嘅。不過咧，如果阿 Sam 哥聽緊直播間嘅話，我就喺度勸一句：阿 Sam 哥啊，嗱，我入到嚟，我認為你係一個好正直嘅人，我都相信你唔會做啲咁嘅事，所以而家你要即刻提供你俾扣留嘅證據，你先提供咗先，你唔好俾蟲飛咁擔心，你唔好俾。你知唔知人哋有4個小朋友啊？你知唔知人哋有4個小朋友啊？仲有嗰個姐姐佢60幾歲啦，大佬啊！人哋個先生仲喺醫院，你咁樣你都食得落嘅呢啲錢？Sam 哥，你快啲出嚟啦！你唔好咁樣。我相信佢係咁嘅人啫。我相信如果問我，因為我諗到我4個仔，我已經落咗去啦。洪總飛，我想問下你轉錢。我攞個吹風吹咗成個鐘啊！我話俾你知。乜仔？我哋唔好喊，冷靜啲啊！我哋要解決阿洪總飛，你當時轉錢係轉去邊個名？你記唔記得係啊？你係佢自己本人，佢個侄同埋其他嗰啲人。嗱，即係你嗰度係我而家登記緊嘅，你嗰度係40萬，你係轉錢係轉佢個侄就係轉佢本人啊？都有幾個賬戶都有。嗱，佢有實名轉帳㗎。我希望咧，如果有師傅，我哋而家登記下，唔係唔好急，咁樣啊，全部有根有據嘅。有受害人係邊個受害人嘅？你連上嚟，我幫你做登記。冇錯，我而家登記緊嘅師傅，包括啱先有個姐姐有幾多萬嘅，第一個人。有個叫蟲蟲嘅係咪？洪總飛係40萬嘅。有個香戀。香戀係幾多萬啊？香戀？我38000幾。38000，你嗰度轉錢，等下先啊，逐個嚟。你轉錢嘅時候係轉去邊個名？轉係佢個名楊咩心啊？ OK， 我知啦。楊雲心，我哋唔講名啦，喺度唔開名，各位。楊雲心，白雲嘅雲。跟住就第二次嗰啲咧就再轉咧就係佢話係佢個侄。咁你幫我查一查嚇，阿 Sam 我希望我咧識法律嘅人幫我睇睇下。我登記緊啦，師傅，我全部登記緊啦。係應該咁樣嘅。如果咧佢係就單純係轉俾阿 Sam，因為佢喺外邊啊嘛，你係好難追。但係如果係轉有俾個侄仔咧就好辦啦。先從個侄仔落手，所以唔需要太擔心，唔好喊，唔好驚。唔係咁樣，如果佢咁樣情況，你聽我講嚟先。佢咁嘅情況涉嫌詐某騙，如果佢交唔到貨物就係涉嫌詐某騙啊！呢個係法律上一定係保護嘅，所以各位而家我哋面對緊，我首先聲明，第一個我哋從嚟未同 Sam 哥合作過燕窩以及任何嘅一丁點嘅產品，呢個第一個。係冇啊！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佢曾經佢問過我，佢話佢有一批嗰啲咩野海參，佢話想揾我合作，但係我同佢講，我可以有晒截圖，乜嘢都有嘅，我同佢講。你冇出具所有嘅嘢，我要資質，我要證明，我仲要阿亮仔審核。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啲價錢買到咁貴，我買唔起，而且我唔能夠對唔住老姜，因為人哋真係好平，而且我係貨真價實嘅。嗱，你阿 Sam 哥連上嚟啊 ，Sam 哥。Sam 哥。我唔係詐騙，首先，如果我詐騙，嗱，阿 Sam 哥，你哋唔好出聲住，你哋唔好出聲住，你點解借阿姨女？你點解借咗姨女9000蚊？你聽我講先好冇？我而家問你，我點解要借人哋9000蚊？你咁多錢？你可以 check 我嗰個銀行，我全部封咗。我要解決，因為我發呢啲係屬於走乜乜。如果我係嗰啲人，你唔好嘈先，你唔好嘈先，等我講先。如果我呢筆嘢係處理唔好嘅，連我都要受牽連。如果我係詐騙嘅，我連我啲人都連埋，我連我翻都翻唔去。如果我係詐騙，我點解我夠膽上嚟？我再問你一句話，我再問你阿 Sam 哥，我再問你一句。嗱，呢個係咪？你話嗰9000嚇，呢個9000你借咗人哋錢，你咁多親戚唔借，點解你要借我直播間嘅人嘅錢？呢個係
因為我琴日要去揾嗰個擔保人。你揾擔保人，點解你要借我直播間嘅錢？我話俾你知 ，Sam 哥，我而家咧我收咗幾個，你第一個你借佢嘅錢係咪？你借咗佢9000蚊。係。香蓮姐佢有冇問你借過錢？佢冇，佢有問我我前2日我話星期2左右全部轉俾香蓮姐。你已經講咗好多次啦，每次都係一日推一日啦。如果我係詐嘅，我係唔會用自己人嚟去做。等一先 ，Sam 哥，我想問下你，小圓姐姐有冇同你應承過你同你合作賣燕窩？我只係咁點解你要話俾人哋知我應承同你合作賣燕窩？另外第二個問題 ，Sam 哥，你有冇俾過1分錢小圓姐姐去做所謂慈善？仲有你有冇俾過1分錢我走去做慈善？我當時係話寄絲包過去，我冇話賺過錢。咁點解你要話俾啲人知？話我你俾個錢我？哥咪成日都笑嘅。我冇講過話俾個錢俾你。邊個話我俾個錢我嘅？我可以發佢當時係同我語音通話講嘅。我俾個錢俾小圓，我話曾經我話媽小圓亦媽小圓，我話寄啲絲包俾佢。你同我講嘅，你係用語音電話同我講嘅。搞掂呢，因為涉及呢邊呢啲人，我唔可以嘅。Sam，你聽我講，我轉咗咁多錢俾你，我嗌你轉翻100幾千俾我開飯，你都唔俾我，你都一日推一日。你車我啊！我仲有一個問題問你，阿 Sam 哥，我仲有一個問題問你。你等等先，我發個信息先。你繼續問你哋。9個幾鐘，成個鐘啦。 Sam 哥，咁你俾人扣咗嗰啲清單嗰啲單，你而家有冇證據喺度啊？唔係我發。佢同我講就話扣咗。Sam 哥，你如果就算俾人扣，我係做海外產品，我好清楚啊。就算你俾海關扣咗，佢一定有單有據俾到你嘅。啲單佢有翻張傳票話俾你知扣咗嘅。我前晚走過去揾呢個擔保人。你唔係擔保人嘅問題係邊個去做呢件事？呢個貿易，我好老實，大家我係做海外嘅。嗱你哋唔好嘈，嗱你哋聽下，嗱你哋唔好嘈下，嗱你聽下，你聽下，你等下我先。俾佢見到，反正直播間啲人你冇俾佢見到，停擺晒你邊個？你喺直播間。阿 Sam 哥，我問你一句，你點解唔要俾我知道？小賢唔出貨㗎。因為我曾經係話我有你幫我去散貨。我都冇應承過你。我知道，但係我係咁樣講過。嗱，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嗰個海參，我幾時同你做過？我係咪同你講過？我就算我賺到1分錢我都唔賺。你話俾我賺300蚊1斤嘅海參，我唔賺，因為我唔能夠對唔住大眾。我有冇講過？我亦都唔能夠對唔住阿老姜。我賺你10蚊，我心安理得。但係我唔會賺咁多錢，我賺唔落手300蚊1斤。我唔係詐騙人哋，我會搞掂呢件事。你合唔合法啊 ，Sam 哥？你咁樣去收你人嘅錢？唔合法，因為屬於走乜，所以會。但你咁樣收錢已經係有詐咩騙？嗱 ，Sam 哥你都識法律嘅，你唔合法嘅手續去收人哋嘅錢，打住賣貨嘅名義，你同白。如果呢件事你唔去解決嘅話，你直接我可以用我經驗話俾你聽。你可以小圓，你可以直接要一。你唔好出聲住，你話乜嘢？我唔係醒目，我係過唔到我自己嘅良心，我賺唔到300蚊1斤嘅海參。你應該有截圖睇過我嘅，我話俾你知。你問阿幸如我賺幾錢？我只能講 Sam 哥，我問你，我都以為依家點我都嗌你 Sam 哥，我都唔講有啲好難聽嘅嘢。我嗌轉翻1萬幾千俾我開飯先，我要湊住4個仔，我冇飯，我冇錢，我同你講到3日，我1月1號先解封我嘅銀行。我同你講我3日先，我有冇講？全部都講假。如果我係我想問下 Sam 哥，唔係，我想問下你話你而家你個人咧，佢哋話你響嗰個馬來西亞嘅，跟住你咧就大陸嘅銀行卡俾封咗。我想問下咧，一般呢啲，哪怕我電話卡俾封咗，我都要自己本人去到營業廳去辦理嘅。咁你個人都唔喺度，我想問你點樣辦呢啲嘢咧？限額，因為1年。你唔好出聲住，有人話小圓你太貪心。我話俾我300蚊斤，我都唔賺，我要賺你幾蚊1斤，你話我賺？我賺幾蚊1斤，賺你3、4蚊1斤。呢件事與小圓無關，我可以講，如果我係詐嘅，我就唔會連咪上嚟面對。你唔係詐啊，因為我同你講我中乜嘢啊？喺法律上邊，你已經係牽涉有涉嫌詐噶啦，我直白嚟講。如果我唔將呢筆錢退翻俾佢哋咧，就係話我詐。咁你呢個事實。咁你到底幾時話翻俾人哋啊？你2個禮拜前一分。仲有點解你要瞞住我啲聽眾，要話俾人知你要同我合作？你點解要咁樣做？我催咗你2個禮拜，我嗌你轉翻少少錢俾我過生活，你都冇1分錢都冇俾我，到依家為止，到呢一刻為止1分錢都冇俾過我，都冇俾翻我。我連買支水嘅錢都冇，我就係唔明白點解你哋個個都可以借。阿 Sam 哥，你唔問我借錢，你點解要問人哋借咧？嚇！我仲有一個問題啊，佢曾經嗌我攞11萬出嚟啊！你聽住我講先，我嗌我個細佬
問我個細佬話攞11萬出嚟啊，同佢一齊即係做燕窩。但係嚟講，我話我唔做得㗎呢啲生意㗎。我話我買嚟食就得。我話後尾佢再轉號嘅時候，我就已經後尾我就知道，一個月頭嘅。佢當時係第一次嘅時候係15日就話到我門口㗎啦。而家一個月頭啦，我真係唔明白，我好奇怪嘅真係。一日推日，阿 Sam 哥，你咁多人唔借，點解你唔問我借咧？咁樣？我暫時解釋唔到，你俾我解釋。你點會解釋唔到咧？係咪先啊？我堂堂一個大主播，你問我借啊嘛？點解你問啲伯母借嘅啫？你聽我講好唔好？因為趕住要揾呢個擔保人，所以因為我所有銀行卡都冇。咁多日啦，我嗌你轉翻錢都轉翻過生活就1分錢都冇。我又再問你，阿 Sam 哥，我問你係咪經濟好困難嘅，定係唔困難？你其實我唔係困。好，我問你點解要呃一個好可憐嘅人？你呃咗佢10幾萬？冇成日我呃字好唔好？我唔會上嚟。咁我問你，舊年到今年點解你唔還啲錢俾佢？冷靜師傅，驚直播間俾人。舊年你邊個啊？冷靜啲。你需唔需要我？你需唔需要我舉證你？你咁冇良心你呃咗人哋，等人哋還卡數你？我屌嗱聲，你係咪人嚟嘅你？你應該知道我講乜嘢嘅。我話俾你知，人哋好可憐嘅，人哋已經夠可憐噶啦。我哋師傅，你點解唔將啲錢還翻俾人哋？我咁激動，你把聲。你係咪人嚟噶你？一個咁弱勢嘅女人，人哋有病噶你黐線噶！我重複，我唔係詐騙。你還翻啲錢俾佢。我唔會詐騙。你還翻啲錢俾佢。唔係，Sam 哥，你而家係到底你幾時還錢俾我？你幾時還錢俾我？真係喺國內咧。你先還翻啲錢俾嗰個人先。我喺馬來西亞。10幾萬。我所有嘅資料。你上次就話24號會解封，一陣間又話28號解封，一陣間又話1號解封，你到底係邊日解封？你幾時還錢俾我？我問你，你先還翻錢俾嗰個人。佢借咗俾你年幾啦？我問你，你叫佢點還？佢自己身體唔好，成日去睇醫生。我問你，我搞掂啲錢上嚟㗎，我唔係詐騙。你年幾啦？點解你經濟唔困難？一個人咁困難，佢要自己還卡數，佢自己點諗？我問你，你係咪想逼死佢？走咗啊！佢走咗。琴日啊，仲打咗揸住隻死人手啊，仲講嗰扎錢啊，有10萬蚊喺佢隻手嗰度啊，佢叫我唔使驚啊。佢同我講啊，10萬蚊有10萬蚊馬幣，佢一即刻去吉隆坡過啲私人錢莊度換翻俾我，佢話佢換翻10萬幾俾我。係唔喐㗎，啲馬幣啊，13000幾㗎啲馬幣。呢啲係藉口嚟嘅啫，我哋聽都冇意義嘅。其實我今日上嚟阿 Sam 哥，你最好連翻上嚟啦！我唔係同你講笑噶啦，你自己有小朋友、有家庭、有老豆老母噶啦，人在做天在看啊啦！我話俾你知，我過唔到我呢個關嘅。我同你講，如果你呃親呢啲有需要嘅人，我啦，你講其實我家想咁樣講咧，你唔好講佢會唔會搞掂，你呃咗佢年幾，陰公佢每個月唔知點樣去還卡數，陰公啊！我話俾你知，啊一個人成日去睇醫生，你咁賤㗎，咁點解你做人做到你？冇俾人小心。你落去同我講，我仲有一個字問你，你咪勒索人哋？小心，小心啊！你唔好亂講嘢啊！俾人抬啊，師傅，俾人抬㗎，冷靜小心，唔好亂咁講。俾人抬，冷靜咁樣。嗱，首先我聲明啊，啱先表白，Sam 哥我哋從嚟冇同 Sam 哥有任何一丁點嘅合作，呢個大家嘅聲明嘅。第一個，第二個，我哋從嚟未收過1分錢，係 Sam 哥俾話做所謂做慈善嘅書包呢樣嘢係物資，我哋冇問題，包括上次阿卡文俾我嘅圍巾。呢個物資係冇問題。你最好連翻上嚟，阿 Sam 哥，我話俾你知，你連勒索嗰份嘢咧，我自己都睇到啊！你欺騙人哋一個失婚婦女啊！我話俾你知啦，我樣嘢我都搜集好證據啦，我啱先一大輪信息發過嚟俾我啦 ，Sam 哥，我話俾你知啦，你仲話冇呃人係咪？你連上嚟？因為佢點解嗱 Sam 哥，我唔拍得罪你，你根本冇貿易資質，你去話做呢一個貿易本身就係呃人，大家認唔認同？你唔話根本冇國際貿易嘅資質，你憑乜嘢去收人哋嘅錢？你哋答我，各位，呢啲仲唔係叫乜嘢咧？嗱，仲有喺呢度啊！我真係我唔出聲咗好耐噶啦，喺直播間阿 Sam 哥咧。佢一日都開玩笑，親家咁叫我嘅，咁我都同佢講，我丟那星你個仔先至15歲，去嗰邊讀初中，我個女27、8歲，我話你係咪傻嘅？成日講，咁佢就成日親家。唔該，如果你哋有乜嘢有借過錢嘅，同埋有啲乜嘢嘅，有錄音同埋電話記錄嘅，唔該你哋關注阿亮仔同埋關注阿華哥，幫我。因為我係一個公眾人物，雖然唔關我事，但係我都好難受，講真嘅，我係好難受嘅。
即係我哋我知道，希望今日唔知。等先，阿梁仔聽我講完先。咁我依家咧就成個公屏都話叫佢去揾佢嘅親家。我同佢講，佢只不過表面上係叫我同佢真係冇任何拉楞。我只係又係同小圓一齊喺四叔度嗰個燈會見過佢一次，我從來未同佢見過面嘅。你哋又係個個喺公屏上個個都話我同佢一齊。嗱，Sam哥，你最好咧你就盡快還清啲底款啊嗱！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連你去威脅人哋嗰啲嘢咧，我都要聯繫下噶啦。我唔係同你講笑啊！特別係咧有一個身體唔好嘅，你唔還翻俾佢嘅，我話俾你知，你呢一世你都會俾人詛咒。我同你講，你做人做到你咁樣嘅，你好人好姐，你利用我嘅名義，你欺騙人哋，你係咪黐線嘅你？我仲有一個我真係唔明白啊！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點解你哋唔通過正規嘅手段去買咧？如果你哋要食燕窩嘅，你哋要想買平嘢嘅，點解唔去問我咧？嚇！當時佢講得好咩㗎？我拉你講啊，小賢姐姐，我喺唔係直播間，我喺門市部嗰度，我買過係，我都俾佢睇過，我覺得係3000蚊半斤。跟住佢就講，佢話咁啦，我講，佢話佢發咗啲圖俾我，佢話嗱，我呢啲雖然有毛，但係嚟講，我呢啲係3600蚊一斤，佢話平好多。你哋唔好出聲住，你想買平嘅燕窩、抵嘅燕窩噶嘛？我同你哋講啦，我會下個月去越南嘅。我唔係，我過幾日就要越南啦。你哋食唔起，我自己都食唔起，你咪買怨稅咯。我最多我唔賺錢，我1分錢我都唔賺啦，好唔好啊？我知道，其實就唔關你事，我只不過上嚟。無論如何我都要上嚟要講，因為好多人都仲喺度俾佢呃，我講埋俾你聽都唔怕啦。我哋上嚟唔係譴責你小圓，我哋上嚟係想撕開呢個人嘅面目，唔想更加多人俾人繼續呃，因為我哋係話怨唔怨啊？其實你哋都怨唔到我啊，係咪啊，姐姐？係唔係怨你啊？唔係怨你啊！我哋其實我反過嚟，我仲難受過你哋啊！你知唔知啊？我明咧，我下個月要行去，我今個月要行去越南嗰度賣燕窩嘅，但係我仲俾人哋插咗一角。你話我難唔難受啊？我難唔難受啊？我仲難受啊！我同你講。我上嚟嘅目的係為咗唔想繼續俾人呃，因為我知道佢已經係繼續係呃緊其他人。係啊，琴日有一個我知道另一個又俾人呃咗嘅，但係唔多7000蚊，嗰人好醒目，佢還翻啦。但係佢係呃咗另一個粉絲，去將個錢填翻俾呢個人嘅，因為呢個人係揾咗佢老公出面，所以佢驚。阿珍珠姐，你連上嚟啊！珍珠姐，我話俾你知啊，珍珠姐。你要珍珠喎，唔使啊！有冇人識得阿珍珠嘅？幫我關注阿珍珠，因為我揾唔到佢啊。阿珍珠，你咪俾人呃錢啊！珍珠，其實我可以證明我同佢有關係。唔係，其實我可以證明，其實我可以證明你哋三師徒同阿 Sam 哥係冇拉能，因為當其時有份見面嘅，我有份一齊去，我有去過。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唔需要解釋啊！我而家我好心噏啫，我同你講，我真係好心噏嘅。因為我私底講話你而家即係出事就撇清關係啊！即係阿豆唔係，因為我私底下咧，我係打過4個人嘅電話嘅。就係4個人，就係太過軟弱，即係平時比較臨線嗰啲人。我認為佢比較臨線，比較容易呃嗰啲人。呢4個人，我真係打過嘅。係，我承認啊，我承認係打個電話俾，有打個電話俾我哋。係啦，你係一個啦，然之後香港 A 字頭一個啦。你哋唔好出聲字啦，又有一個受害者啦。前幾日佢話買榴蓮，好在我又一下醒水，我話我屋企有事，唔買住榴蓮先得咁。佢話俾我知1200蚊一箱，後來我諗住未同佢交易過，覺得係冇買到，因為1200蚊真係好大嘅。阿索比亞，你拉佢上嚟。咁我落去咯。嗱，呢個做保姆嘅。唔緊要，我落去俾佢哋上嚟。其實點解你哋我唔係做戲啊？我做咩戲啫？咁如果你哋要買嘅，你哋想平嘅，你咪話俾我知咯，大佬。你話俾我知得啦，我又唔賺你哋錢啊，我1分我都唔賺，得唔得啊？我去越南，我過幾日你哋想要嘅，我1分我都唔賺。點解你唔合法合規咁樣去買咧？仲有你蟲飛，你想要做生意嘅，你直接問我。蟲飛咧，其實我就真係估唔到嘅，因為佢個性格比較。我自己都諗唔到，我自己會點樣入去踩咗呢個。所以我係冇聯繫過你㗎。第一個我同你唔係咁熟，然之後咧第一個香蓮姐姐嘅咧，佢因為我見到佢平時。佢我講咗俾嗰陣時，我已經冚咗入去啦。因為你嘅點解你唔講俾我知咧？香蓮姐，我同你咁好，係咪先？佢嘅人比較臨線啊，所以我係有提佢㗎。你倒數第一咪？我當時都喺前面邊度㗎？你唔好出聲字，呢個你倒數第一咪？Sam 哥邊度嘅？邊度人嚟㗎？廣州。巴都司令。哦，我又識得一個，佢呃咗我幾十萬。係邊個？又叫森哥。哎呀，大鑊！係咩心啊？姓乜嘢㗎？佢就
叫 Sam 哥森哥。乜嘢㗎？佢點樣呃你？佢話做生意咯。做咩生意？做海鮮。你關注我？咁你識唔識得佢？有冇佢身份證 number？有。你而家關注我，你即刻發俾我睇係咪佢嘅？乜嘢㗎？而家？哦，我起訴過佢，佢而家仲佢總共欠咗我哋兩百幾萬，而家咧我哋查佢個底咧仲欠人哋79萬。係識乜嘢㗎？你唔使講俾我知你係咪詐騙犯啊！你唔使解釋啊！我同你講，我喺呢個直播間我講情感故事嘅，我賣嘢你又搶，你私底下你賤平賤賤咧，你去拉人呃人。你根本你都攞唔出貨，你攞出貨你做你咪做咯，你使乜嘢要呃人啫 ，Sam 哥？你練翻上嚟。所以你諮詢一下我哋咯。呢位呢名姐姐啊，我其實我唔止一次喺直播間嗰度同大家講過話，唔好私底下即係話有啲錢銀瓜葛嗰啲嘢噶啦。其實包括阿杏如嗰度我都同阿杏如我有喺阿杏如嗰度講過。你加我，你回關我呢個度數第一米嘅。講句難聽嘅，大家三九唔識七。如果唔係因為呢件咁嘅事，我今日我都唔會聯上嚟。你呢個度數第一米嘅，你關注咗我未？我首先你哋嗰啲特別蟲蟲飛嗰啲啊，你哋嗰啲證據、微信通話嗰啲，你讓你保留住一啲數據喺度先，你千祈。多謝郎總。阿蟲蟲飛。我哋所有嘅我都有嗰啲記錄啊、轉帳嗰啲啊。度數第一米，你關注咗我未？關注咗啦。係你先保留，因為你哋之間冇貿易合同嘅。你邊個關注我？你叫咩名啊？我都唔知道你叫咩名。我唔可以公開。但你關注咗我，回關唔到你啊，大佬。唔緊要，到時一陣你發條私信俾我，而家我睇睇係咪呢個人。我有你未嘅。你有未？你直接發俾你。仲有呢個人啊，請不請群眾議員我來？你連上嚟啊！呢個香水紅豆冰。唔使理個師傅嗰啲，唔使理佢。你連上嚟啊！香水紅豆冰啊！你問我請唔請群眾演員嘅？你連上嚟。哇！演員喎，我哋真跟。我哋唔需要理華哥，你唔好開面啊！啲人哋拎咗名嘅咁乜嘢，專登唔上乜嘢，你成日開人哋。係人哋唔好。呢個叫感恩遇見嘅，俾人呃咗15萬，係咪你姐姐？我冇開人哋名啊。唔係我哋200幾萬啊，幾個人。我只係問佢姓乜嘢啫，即係我知道係咪同一個人。唔係啊，匿名嗰啲朋友仔啊。我知，咁肯定唔會開名啦，我哋。我唔係同咗飛，佢自己都知呢個冇問題嘅。你又喺度讀出嚟，你真係佢自己，大家都呢個唔緊要。唔好笑啊！我唔希望你笑啊，梁仔啊！你唔好講我同我叫你死落去啊！我話俾你知。我話華哥啊，人哋華哥，你唔好講咁多嘢，你唔好講咁多嘢，我唔該你唔好講咁多嘢。而家到時我將我所有嗰啲記錄同埋佢嗰啲轉帳同埋佢。阿華哥，如果你再叫人哋個名咧，我 cut 你落去。唔係我講嘅，只係話。我話俾你知，你好乞人憎，我話俾你知，你咁樣叫。咁大家都公平都講咗出嚟。你可以講某人，你唔好讀個名。如果錄個名就同我死落去啊！話俾你知啊。咁你40萬點樣講？唔係人哋唔想爆出嚟嘅話，唔想爆自己嘅名啊，咁肯定有原因㗎嘛。我講啊嘛，係咪啊？佢當時喺度㗎。嗱，華哥你唔好怪我啊，因為你要尊重人嘅私隱啊！我同你講啊。喺度啊，你哋冷靜啲啊！當事人喺度啊，你聽唔聽得明啊？我又唔知嘅係咪佢？當事人佢唔想咩嘅時候，佢自己出聲㗎啦。你哋先將個精力放喺呢。就唔好講，佢仲要講咁多嘢㗎，唔得肯佢真係唔得閪㗎嘛。你揾我做咩啊？冇嘢。你而家其實大家已經清楚咩事啦，雖然我又唔係好。你嗰度好嘈係咪啊？我嗰度好嘈啊！如果你唔方便嘅，我 cut 你落去。我落去先。3層要6000方啊！我好似越聽越市咁嘛，加價加。你好啊，再生之。森哥上嚟。你講啊，森哥，你好上嚟喎。點啊，老湯？你咁樣點得啊？阿 Sam 哥，如果我唔係阿華哥，如果我再聽你講過一個我直播間匿名嘅人嘅名咧，我就 cut 你落去。你講先好。你講啊，阿老湯。你要攞佢頭先上嚟嘅詩有冇講咗幾時乜嘢嘅？你好 Vivian。係我係針對 Sam 哥講嘅。有講啦，依時又話嗰時又話嗰時都點解冇啊？香蓮姐姐，你等一陣，等我講。我而家係阿香蓮姐姐聽到我講嘢嘛？15日又話寄俾你落。你哋係咪唔聽我講？聽唔到我講嘢啊？再多2日又話，聽日又俾你落咁。聽
聽唔聽到我講嘢啊？等我講一句，阿 Sam 哥啊，而家你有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你嘅貨俾海關扣，你而家即刻查。第二個你話你嘅戶口俾封晒啦，但係我知道你有幾個家姐都好有錢嘅，而家你快啲叫你家姐俾住啲生活費4個小朋友嘅媽媽，呢樣嘢佢一定可以做到嘅，冇可能做唔到嘅。我而家係同 Sam 哥講呢句話。我幫緊你啊 ，Sam 哥！如果你唔幫佢，如果你唔即刻俾翻啲生活費，4個小朋友嘅媽媽係會出人命㗎。到時候你做咩都係挽救唔到啊 ！Sam 哥，我希望你聽到我講嘅説話。你咪有幾個家姐好有錢嘅咩？你可以叫佢哋俾住1萬幾千蚊㗎嘛？可以俾住1萬幾千蚊俾4個小朋友嘅媽媽㗎嘛 ？Sam 哥，你連上嚟啊！如果你唔連上嚟嘅話，呢件事會積到好大㗎。我同你講啊 ，Sam 哥嚇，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冇可能攞唔出錢㗎佢咁多有錢嘅家姐，點可能攞唔出錢？而家就嚟出人命啦！雖然 Sam 哥我一直咁尊重你，但係喺呢個關頭，我一定要企出嚟，我要幫呢個媽媽發聲。你唔可以做啲咁冇人性嘅事。好心情咯。阿小圓，你冷靜啲啊！你唔好喊啊！你冷靜啲啊！阿 Sam 哥，你話你唔衰人係咪？我使唔使爆你大鑊？如果你連上嚟嘅，我留翻一啲情面俾你。你唔連上嚟嘅，我全部講晒出嚟。我同你講。你連上嚟，你連上嚟，你連上嚟，我同你講。你話你唔係衰人嘅，咁多人受騙，點解？嗱 ，Sam 哥，我同你講啊啦，你人在做天在看，你如果你要連上嚟解釋清楚啦，我唔落威，我同你講，我落威我都唔會聽噶，我全部錄音噶。你有乜嘢嘅，你走去打俾阿梁仔。嗱，呢件事搞到好大啦 ，Sam 哥，你唔願意連上嚟噶，我同你講，因為今日咧你俾我打擊實在太大啦，我收到呢啲消息，搞到我自己都唞唔過氣嚟，我諗唔到你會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你平時咧正義凜然，但係咧你後邊你可以做到人模狗樣嘅，你做到咁樣嘅，作為一個廣東人，你仲係廣州嘅。很多部已經喪失功能。阿媽會。佢話佢而家都冇用，佢話3號先退翻到之前，你退翻俾邊個？你借咗人哋咁多錢？我問你，你退翻俾邊個？佢喺度畫大餅。有人話小娟，你知道佢咁樣點解唔早啲講出聲咧？我點知啊？我今日先至知道啫，大佬。啱啱全部嗰啲東西全部發上嚟，我先知道啫。我點知啊，大佬？唉，你唔使睇公平嗰啲人啦，公平嗰啲人都唔知頭唔知路就。我點知啊，大佬？我知道，我話俾你知，我知道有人叫咗我牆角，我唔屌鳩就死佢。我話俾你知，我本來我就要賣燕窩嘅，佢仲要私下去咁樣去賣燕窩，你話我唔屌死佢？嗱，我首先澄清一樣嘢，公平嗰個新聞我告你誹謗啦。佢話應該我同佢合夥夾埋嚟，我屌你啊！真係，我真係我冇加過，我除咗小圓同阿亮仔微信，我冇加過Sam哥你要出嚟交代微信。你哋冇錯，我再俾你聽認真聽一次呢個錄音。我哋大家都係喺個平台上面傾下偈嘅啫，我群度吹水嘅啫。我俾你哋聽多次錄音，你唔好聲住。我俾大家聽清楚一次錄音，係關於海參嘅，因為頭先有啲人話聽唔清楚。再等我睇。聽唔到，重飛。好大噪音啊！我都係啱先知㗎，個10幾萬嗰個人走茶涼。你話唔好提你個名。佢講乜鬼啊？松中飛佢話。佢話佢寄咗你話唔好提你個名啊，師傅。佢話佢寄咗150斤嘅150斤嘅燕窩翻嚟，你幫我散，你呢邊最多同佢散到50斤嘅啫。我散佢個屎忽啊！我睇我都未睇過散。嗱，我澄清咗一句啊，嗰個新聞你冇響度啊，製造謠言單我告你。我點樣去散啊？我都未去越南。
我點會私下散呢？我點會呢？我係抖音嘅金牌主播，我點會散呢？個3811你係咪有病話個同反屌你啊？我都冇加過任何一個微信啊！我想問你啦，我係一個抖音主播，我面對成萬幾2萬人嘅直播間，啱唔啱啊？你唔合法，你唔合規嘅，我上得到我抖音咩？其實我今晚真係好驚訝，真係，我唔知道會發生啲咁嘅嘢。我就問你啦，咩落米？我冇理由捉隻老鼠入我米缸噶，大佬啊！我俾你偷偷地賣噶，大佬。邊個都走咗？佢阿蟲蟲飛同埋香戀姐都走咗啦。佢話冇開名喎，索比，我同你一樣感覺嘅時候，你好。sorry，我多嘴，唔係啊，你哋報咗咩未啊？佢哋報咗咩未啊？多謝阿明啊，老鼠大咪做咩朱茵？其實我想講一句，我相信阿 Sam 哥你而家喺直播間嘅。你冇出聲住，我仲問你哋點解你哋信咗阿 Sam 哥，你哋都唔信我咧？你寧願買佢啲平嘢，你都唔買我啲咧？點解咧？其實我好想講之前咧，其實我係好難受嘅。你等等我先啦，我真係好難受嘅。我明明我啲嘢咁平，我啲嘢咁好，你哋都唔信我，你寧願信咗阿 Sam 哥，你話我心唔心痛？賣10幾蚊嘅，你唔買，賣到咁平嘅，你哋唔買，係都要信人哋，唔信我，搞到俾人哋呃晒啲錢，你話我幾心痛你哋？佢喺我呢度買咗3次海參，一次係寄俾香蓮姐嘅，係我嗰啲貨係有分 A 貨 B 貨嘅，我嘅 A 貨都分好多級別。咁另一個就係寄咗去俾 Felix 嘅，嗰度係2斤，都係喺我度攞嘅啲海參，包括有我演咩呀？我演咩呀？你哋都唔幫襯我喎，你先相信人哋。我有一個問題，等下先，我有個問題。嗰個匿名姐姐，呢個海參唔係馬來西亞嘅，係唔係你哋嘅海參。係我嘅海參，我100%係純天然嘅，係藍罐頭嗰啲海參嚟嘅。嗱，我喺度講句，琴日咧佢又嬲我幫佢賣海參，因為佢一直係嬲我嘅。佢同我講，佢話咧佢啲馬拉嘅海參係野生嘅，已經寄咗俾 Felix 㗎啦。可以問 Felix，佢話係同國內嗰啲唔同嘅，國內係買唔到嘅。佢係咁同我講嘅。嗱，我啲海參係藍罐頭嘅海參，因為我同嗰邊有一個貿易合約，有一個貿易已經做咗10年㗎啦。所以佢當時佢嬲我係同廣州市嘅腫瘤醫院合作嘅，個採購嗰間合作嘅。咁我而家問一句，腫瘤醫院係你哋可唔可以等等啊？我唔係心痛你哋唔買我啲嘢啊，我係心痛你哋俾人呃錢啊！點解你哋會咁嘅？小袁，等我問一句 Sam 哥，匿名，等我講一句。Sam 哥，如果你有聽住我講嘢嘅，我就想問你一句，點解你係攞新西蘭嘅海參？話叫我問 Felix 話係你嘅馬拉海參野生嘅好靚，點解你要咁樣同我講？我就想問 Sam 哥呢句話。我講句嘢啦，其實咧啱啱有人講一句就話，喂，小袁，點解你明知道阿 Sam 係咁樣嘅人，點解你唔一早講？首先我想講句，之前已經係有人喺阿小袁個群度俾人哋呃過㗎啦，大把人呃，我成日都警告你哋，可以爛隻閪，都喺度講，但係唔可以爛個荷包。點解你哋一定要爛個荷包，唔爛隻閪？唔好信人哋，唔好信人哋。當到出咗事嘅時候，你哋去指責阿小袁，我想問意。我哋冇指責小袁，我哋冇指責小袁主任。我唔係講你，徐總飛，我唔係講你嚇，我唔係講你。第二我主因冇俾人呃，因為我冇米。第三，我好想講一句，阿 Sam 哥，你平時評論一陣，又話這又話那，又話不配點樣，又話不配那樣。咁我好想講喺此時此刻，我唔理你點樣，麻煩你俾翻嗰啲米。嗱，佢話俾我知，燕窩全部退，佢1月份有租金收，所以有錢全退。其實你哋再講呢啲同埋另外一樣嘢，租金呢樣嘢，佢話還錢呢樣嘢，聽我講完先。我問佢攞咗好多次錢，佢就25號有租收就會轉嚟我銀行卡度，到依家為止毛都冇一條，跟住就話佢揾轉翻錢俾我，又毛都冇條。你哋解決問題，你聽我講幾句啦。咁而家你哋呢樣嘢已經放咗呢個直播間度，全世界都知道呢樣嘢。我同你講，我之前同阿 Sam 哥都有2句傾嘅。咁但係我而家上嚟，我唔係同佢講，唔係幫佢講任何説話。好多人都以為我同佢好好，但係呢件事情其實真相嘅只有佢自己先知，佢冇問過我嘅。咁但係我話俾你聽，你哋啲嗰啲人之前嗰啲我唔知啊，小袁，我絕對唔係幫阿 Sam 講説話。咁但係呢件事曝咗光之後，佢而家都夠膽同你阿小袁咁樣講啦。你哋可唔可以真係俾多幾日時間佢？佢頭先都講話1月1、1月3。你唔多次啦，從26號我同你講嗰陣時咧，佢哋未曝光啊！你聽我講啫。人哋俾咗咁多時間佢，點解佢唔還啲錢俾人哋啊？人哋俾足時間。係啊，知啊，你聽我講咧，你如果係要揸住呢樣嘢，即係佢已經係咁啦。佢始終個個都好似我份攞咗幾千蚊生活費咋，佢都唔俾我。而家唔係佢哋真係唔係啊，阿小袁啊，無論佢話幾多號還都好，叫佢而家即刻轉1萬幾千，就算幾千都好，俾呢4個小朋友，佢等住開飯啊！
實際嘢你哋一味追撚住佢以前嗰啲講有撚用咩？佢等住開飯啊！你叫佢依家阿朱茵，你講呢啲嘢就廢柴嚟㗎。我喺個直播間我俾人懟嗰陣時啊，廢柴咩？你話你俾幾日時間人哋咁，你哋有冇咁齊心啊？我想問。